你好啊，又係我小 A 啊，今日咧又想同大家講下尿失呢個問題啦。上次講咗我自己嘅經歷啦，亦都好簡單咁講咗點樣去驅走啦。但係今日咧就會睇下點樣斷尾，希望大家咧唔係話淨係趕走咁簡單，你都要處理你嗰啲尿失殘留嘅塞仔喺度，令到自己咧唔好話好痕啊，啲皮膚啊嚴重咗變咗皮膚炎啊，然之後咧啲衣物啊家私啊未處理就搞到惹到周圍都係嘅。好啦，嗱，上次睇過啦，其實啲蟲咧就真係有腳嘅嚇，真係蟲嚟嘅，但係咧要用好細嘅顯微鏡先去睇到嘅。同埋咧，上次咧你哋會見到咧有嗰隻蟲咧係紅紅地色嘅，因為佢吸咗血，所以就會有紅色啦。通常咧就一定咧係寄生喺啲雀仔嗰度噶啦嚇，呢啲尿虱，咁就咬咗之後就好痕嘅，比蚊咬更加長時間。同埋如果有啲人有敏，即係對佢嘅口水有敏感咧，其實係會有生水泡。我自己咧係冇敏感底嘅，但係我都會有水泡出現咯。好啦，第一個步點樣斷尾咧？首先梗係搞掂啲雀仔趕佢走，唔好有個鳥巢喺度先啦。咁你搞個鳥巢之前，一定要着翻全副武裝啦。譬如你嗰個雀巢，因為我屋企咧就喺個簷篷上邊啊嘛，咁我可以行出去個露台啦。咁所以一定要着好全套嘅保護衣啦。咁啲保護衣其實咧都喺藥房都會買到嘅。咁咧另外咧就係要戴帽啦、頭帽啦，同埋眼罩啊嗰啲嘢嚇。咁咧就記住一定要唔好用 bare hand， 即係話就咁攞手去掂佢，一定要戴手套。咁咧記住咧，徹底清除咗佢。其實咧嗰啲雀仔咧，上次我都講過啦，佢咧如果聞到一啲殺蟲水味，其實佢就會走噶啦。咁留低個鳥巢喺度嘅啫。咁佢唔會再過嚟呢邊即係居住啊咁樣噶啦。咁清理咗個鳥巢之後咧，咁你就要用1:49嘅漂白水去做嘅，就係做一個消毒嘅作用啦。另外啦，就係如果你嗰個鳥巢係好近你屋企嗰啲窗，會容易有啲鳥虱入嚟嘅，一定要封死晒封死晒嗰啲邊緣嗰啲位置，令到啲虱咧唔會入到嚟嘅。但係呢樣嘢都難嘅，因為啲虱實在太細隻。咁第二樣嘢要做嘅咧就係用蒸汽滅菌一定要用呢度寫55度啦，我哋會保險啲用60度或者係70度真係好似一個蒸汽熨斗咁啦，就要蒸咗一啲家私啊。平時如果你嘅床有嘅時候啊，或者係一啲菇筍啊，咁你都要將佢用一啲叫做蒸汽去殺滅嘅。但係前提係，如果嗰啲菇筍係可以洗嘅，盡量攞熱水洗咗先，然之後再用一啲蒸汽去殺，就會有即係叫做萬無一失啦。另外咧，就用一啲矽土可以買到嘅就係撒一啲矽土粉破壞佢鳥室外殼，令到佢脫水嘅。OK， 咁另外啦，就係我哋可以用一個徹底吸塵，用一啲叫 HEPA 嘅濾網嘅吸塵機清走一啲罅隙入邊嘅幼蟲。咁咩叫 HEPA 嘅吸塵機咧？我咧已經揾咗俾大家睇噶啦。咩叫 HEPA 嘅吸塵機咧？其實就係一啲微粒子嘅過濾網啦，佢有能捕捉99.9%或者最細至0.3厘米嘅灰塵啊、花粉啊過濾嘅。咁呢啲對哮喘過敏嘅朋友咧就比較適合嘅。咁我哋係咩樣嘅咧？其實咧就大約咧係呢啲咁嘅樣嘅。你可以撳出嚟睇。你話 HEPA 吸塵機其實咩 Dyson 啊呢啲都已經係噶啦，得唔得？咁所以可以留意下啦，即係因為吸塵機都有好多種嘅，要自己睇下邊隻啱自己。好啦，另外啦就係衣物點樣處理咧？盡量就用60度嘅熱水去洗啦。上次都講咗啦，我個洗衣機就因為咧就太少用呢個即係乾衣嘅功能啦，所以咧乾衣嗰度咧就直情壞咗。因為我哋係諗住用60度熱水洗之後咧，就直情咧用熱力咧去乾埋佢，令到佢啲蟲啊嗰啲咧就唔好咁容易再即係發生啊咁樣啦。所以大家就留意下啦嚇。咁咧就睇先嚇。唔好意思阻住咗大家添睇翻啲內容先咁咧就另外啦，就係烘乾啦。頭先就話用乾衣機乾烘乾啦，所以咧就有個乾衣機其實都係有用嘅。即係通常都係噶啦，即係啲嘢咧平時又冇用，要有用嗰陣咧就非常之有用噶啦洗淨嘅衣物咧要擺喺密實袋做，唔好放喺木櫃地台，因為驚佢有殘餘嘅虱躝上去好啦，講完衣物環境點樣處理嘅時候咧，就要睇下咁如果我好痕嘅時候點算啊？我哋有3個方法可以做嘅。首先就係藥物治療，食一啲抗組織胺嘅藥物或者類固醇啦，陣間會講嘅一啲自然療法同埋一啲物理性嘅降溫嘅。好啦，喺藥房可以用啲乜嘢咧？Hydrocortisone就係一啲外用嘅類固醇啦，消腫消炎。但係
我就唔會 recommend 用嘅，我唔會推薦用，因為咧類固醇咧會令到皮膚薄啦，增加咗過敏嘅機會嘅。咁另外啦，就係一個叫口服嘅抗組織胺嚇。咁咧呢隻口服抗組織胺係咪真係得呢隻藥咧？Cytalasin咧唔係嘅，平時食嘅你食嘅黃色收鼻水藥都係一啲抗組織胺嘅藥嚟嘅。有一隻藍色抗組織胺嘅藥叫做 Pelican 都係叫抗組織胺嘅。當抗組織胺嘅藥已經可以減少過敏性嘅痕癢噶啦。OK， 另外啦就係一隻叫蘆甘石洗劑，我哋英文叫 Calamine Lotion。呢隻搽咗落去咧，係會令到指痕涼涼地好舒服嘅。咁我都會建議大家用，因為咧我哋平時咧如果喺醫院咧，有一隻叫做 Scabies 啦，咁佢咧都係一啲疥蟲嚟嘅，就係一啲可能啲衞生環境唔係咁好嘅病人咧，有嘅時候跳咗上去我哋即係身體上邊，佢就會都係好似呢啲尿室咁樣喺啲陰暗位嗰度即係活動咧就會好痕。我哋 Calamine Lotion 咧都係用呢啲愛嚟止痕，係涼涼地好舒服嘅，冇乜副作用嘅。好啦，如果用芳香療法，即係一啲自然療法，我哋用啲乜嘢咧？嗱，我唔係賣廣告啊，呢個圖咧係求其 cap 出嚟嘅咋嚇。咁啊，茶樹精油嚇就係可以抗菌抗消炎啦。薰衣草就係令到啲皮膚可以簡單鎮靜，唔會咁受刺激嚇。薄荷就係涼涼地，令到你會覺得舒服啲咁嘅感覺。但係記住啦，呢啲精油咧係一定要稀釋去使用嘅嚇。如果唔識嘅可以問我嚇，我咧本身咧都係一個芳香治療師嚟嘅，大約咧1至2% 就 OK 㗎啦，得唔得？或者如果唔想用精油嘅，我哋可以用一啲純露。係一啲精油嘅副產品嚇。如果大家想知嘢，我可以遲啲再講多少少俾大家知。直情咧濕敷嗰個位置咧，其實就 OK 㗎啦。好啦，中醫嚟講咧，有個叫藿香嘅療法，我哋叫藿香，有一隻叫藿香正氣水。咁呢隻咧就係認為咧，中醫認為咧可以用喺皮膚痕癢啦、濕熱毒嗰度啦。其實我對中醫嘅研究咧就普普通通嘅啫，只係可以話俾你聽，可以用外塗啦，防止蟲咬，令到佢有皮膚炎咁樣啦。另外啦，就可以佢咧其實咧就可以話芳香化濕喎，咁就可以對紅腫嘅即係 relief 紅腫、舒緩紅腫嘅效果，啲高亦都好嘅。其實中間咧都有啲植物嘅成分，廣藿香嘅成分都喺度嘅。咁我哋精油商方面咧，其實都會有用廣藿香呢種精油嘅嚇。艾草同薄荷啦，其實就係一啲止痕驅蟲嘅方法嚟嘅啫。咁啊，民間即係古法都係用呢樣嘢嘅嚇。好啦，咁我哋搞掂咗呢啲料室啊嗰啲嘢嘅時候，咁點樣去預防佢下次再過嚟築巢咧嚇？咁咧其實咧就有幾個方法嘅，安裝一啲防鳥針啦嚇。咁就我屋企就冇用到嘅，我屋企咧就掛 CD，但係咧我發覺咧，原來掛 CD 咧掛得耐咧，啲雀咧知道呢啲咧冇咩特別嘢咧，佢亦都會過嚟喺你嗰個露台嘅扶手嗰度咧行過嘅，佢真係聰明到絕頂啊嚇！咁我哋通常咧都係1至2個禮拜啦，通常1個禮拜就會出去睇下有冇發現築巢嘅情況，或者係一啲雀屎即係遺留咗喺啲頭先講嘅即係露台嘅即係扶手嗰度啦。咁我哋通常都會清一清嘅，因為都污糟嘅，亦都有好多細菌喺嗰度。咁點樣斷尾法咧？其實咧，我哋盡量咧，頭先講咗啦，總結就係環境方面要清佢，用1比49嘅漂白水。第二樣嘢就係封死嗰啲門啦，用一啲矽草土粉，即係話嗰啲咧，你記唔記得咧？矽草土粉咧，矽土咧就即係我哋咧見到出邊咧有得賣嘅。咁因為有啲一塊塊板咁樣咧，係愛嚟放喺廁所門口，愛嚟唔使抹隻腳咁啊，令到佢一吸咗你腳嗰啲水嗰啲，嗰啲嘅叫矽土啦。好啦，咁灑嗰啲矽土粉嘅啫。咁另外啦，就係用衣物60度去洗啦。咁生理方面有啲咩做咧？其實就係盡量唔好拗佢啦。但係其實好難嘅，因為我自己親身經歷過，真係好難。盡量如果係咁咧，就一係食藥，一係就搽一啲 Calamine Lotion 或者係頭先講嘅藿香正氣水啦。應該即係普通中藥嘅百貨公司，可能華潤啊，佢都會有咩同仁堂啊嗰啲可能都有。咁另外啦，就係用一啲冰敷紅腫嘅地方，令到佢希望快啲消腫嘅。咁即係呢啲嘢做咗之後，大約咧就3個禮拜啲料室就會冇。其實我唔使3個禮拜啊，可能1個禮拜，可能其實唔使啊。總言之，你做即係完整做晒呢啲嘢嘅時候咧，其實第2日已經開始你覺得係好有明顯嘅效果，冇話有痕啊嗰啲咁嘅嘢噶啦，或者亦都冇嘢跳嚟跳去啊。我上次直情嚴重到咧係見到咧係個手機面啊係有隻蟲喺上邊行過噶，你係撳唔死佢嗰隻嘅，因為太細咁緊要啊，所以即係當時已經冇晒呢啲嘢噶啦。好啦，咁我哋要睇下啦。如果有啲誤解嘅時候，我哋會喺呢度講咗出嚟。你覺得買煙霧彈炸間屋有冇用咧？其實咧，如果鳥巢未清係冇用嘅，但係當你清咗鳥巢，你驚有餘黨嘅鳥室喺度咧，其實係有用嘅，得唔得？其實係有用嘅，嗰啲鳥室咧就會好快咧就會冇晒噶啦。我上次就係用一個叫日本殺他死嘅煙霧彈然之後喺屋企咧就焗2個鐘，咁就冇晒啦。當時係前提係一定要清咗個鳥巢先 ，OK， 已經冇鳥喺嗰度噶。
另外啦，佢會唔會喺人身上繁殖嘅咧？佢唔會嘅。佢雖然唔吸人血，但係佢一定要食雀鳥嘅血先會產卵同繁殖。佢係雀鳥嘅寄生蟲嚟嘅。所以咧，如果當啲雀鳥唔喺度嘅時候，佢幾週都會死㗎啦。但係我哋梗係唔想去咬我哋啦，係咪？梗係盡量會希望快啲搞掂佢啦，就係。所以就要用呢啲咁嘅方法啦。你話噴蚊拍霜冇用，冇乜用嘅，因為咧佢唔係蚊，佢係要用特定嘅成分，好似一啲殺蟲水啊咁嘅成分先得嘅。所以咧就要留意呢啲嘢啦。OK，咁好啦，咁咧要留意就大約係呢啲啦。咁咧就所以咧大家都要睇住啦。如果你咧喜歡呢條片嘅，請俾 like 啊、subscribe 啊，並開啟小鈴鐺啊，支持我哋製作啦，亦都支持小 A 啦，好唔好啊？OK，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